雖然你話覺得而家覺得係嗰個要大家共用廁所或者共用一個水龍頭咧，64伙先得2個水龍頭。但係如果佢哋以前喺呢個木屋居住嘅時候咧，其實500個人先有一個水龍頭嘅。咁所以如果你計一計數咧，而家係8、6人就已經有個水龍頭咧，其實已經係好大嘅進步嚟嘅。慢慢建立種歸屬感，咁啊，所以水油房附近咧多數都有啲麻雀聲嘅。咁啊，久而久之咧，其實變咗一個好似一個俱樂部咁啊，係啊，即係有一個俾佢哋一個康樂中心。咁啊，大家可以去傾偈交流，買餸邊度平邊度好啊，邊個鋪頭好啊咁樣樣。所以慢慢建立咗一種情義啊。60年代尾嗰陣時係華富邨嗰個出現，嗰陣時咧就真係從一個生活小區嗰個概念嚟到係設計嘅。到咗後來開始興建嘅新嘅公屋咧，就考慮個居住環境啦，係咪要有適當嘅休憩場所咧？甚至連公屋嗰個座向啊都要考慮，係咪呢個座向咧對嗰個空氣流通好啲咧？其實我哋一路嚟講，其實唔係話一帆風順嘅，都係一步一腳印咁走過嚟嘅。其實每次遇到困難，我哋都係用盡我哋嘅方法嚟到克服佢。咁然後通常我哋都可以喺呢個嘅找緊呢個機遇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更加發展得好，可以係浴火重生，係變成火裏鳳凰。咁亦都係可以講係構建到我哋呢個嘅獅子山精神。